好啦，嚟到節目嘅第二部分，我哋好攰啦，我哋再上嚟坐一坐先。第二部分咧就同阿東玩啲小遊戲，係啦。咁咧，琴晚搞咗成晚嘅，一陣間都你哋會睇到噶啦嚇，電腦就係我就叫阿東認下啲馬仔，全部都係同佢有關係嘅啦嚇。咁啊，你 ready 好未啊？好，係啦，好嗱，首先咧簡單啲啦，呢隻俾睇下啦，睇下先。好簡單嘅呢隻。啊，呢隻應該係天象龍區啦。冇錯啦，啊真係犀利啊！呢隻就係天象龍區啦。你唔認得咧，你好大鑊㗎真係。好啦，搞掂第一關，第二關咯喎。哇呢隻唔好，呢隻睇下先。睇下佢個相貌如何，係咪高斑馬？呢隻我知。獅子衝。咁係高斑馬喎，獅子衝。喂，講起呢隻馬咧，一季5 win 都幾得人驚㗎。係咪一場贏完一場，你係咪覺得好夢幻啊？嗰陣我又覺得真係幾 surprise 嘅呢隻馬真係。贏一場，再贏一場，再贏一場，打㗎嘛。係啊，連贏5場嘅呢隻馬係。我諗絕對堪稱你同石哥嘅代表作。可以咁講。犀利呢隻馬。好啦，陸續有嚟啊！喂，呢個 key 度有啲恐怖喎，唔緊要啊，我哋望望。哇！近嘅，好近嘅咋？哦，呢隻望一望先。係咪高斑馬？勁大威馬。個 key 度咁樣啊，好似啲靈異事件咁樣。冇錯，勁大威猛，輝哥。講起輝哥都係一個長期 support 你嘅，即係馬房嚟喎，係咪？都係啊！佢間唔中都俾啲有啲實力嘅馬我跑咁，其實輝哥係幾好嘅。同埋我好記得有一隻，我喺香港出賽第一隻純三寶係佢俾我跑。我幾驚你考翻我轉頭。係純三寶，係幾純三寶。我記得你好似停埋賽添啊嗰次，唔小心啦，可能我啱啱出道開頭。同輝哥合作有冇啲特別難忘嘅點滴或者好笑位啊？有冇一啲難忘事件啊？同阿輝哥就係純三寶，就係純三寶。我能夠接觸呢隻馬王，即係好啦，下一隻咧，嗱係佢嚟㗎。OK 啊，我哋第一對先，啱啊。好啦，下一隻呢隻咧就你老友啊 ，Jack Wong 啊，黃浩南嘅。哇！唔係你贏過㗎。我贏過。你贏過㗎。高斑馬嚟㗎，你睇下啲肌肉線條。哇！我唔記得個馬名。但係你知我留翻個彩耳俾你㗎。你講邊個馬房，我俾你過。輝哥。全勝。記唔記得啊？1000米。贏1000又有。你贏嗰場係咪贏1200？係贏1200嘅。爆冷贏啦嗰場，鬥得超精彩。佢幾好睇嘅嗰場都。嗰場都幾好睇係嘛？佢初跑1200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。唔好考我啊！我一陣 fact check，OK。好，同阿威哥嗱，威哥你而家天象龍區又係威哥啊。其實威哥同其他練馬師又有咩唔同咧？你覺得俾呢個 feel 啊，或者你相處落威哥俾我似一個好似個爸爸咁。哇！你有一個爸爸，又有一個媽媽喎，好開心啊！係。佢就算你做錯事都好，佢會去慢慢去話俾你聽。佢又唔會好似其他練馬師咁就一開口已經就小心啲啊，鬧你啦，小心啲啊，就話呢樣唔好，嗰樣唔好。咁威哥就會慢慢去教你，咁話俾你聽。循善誘。係啦，咁佢一個我會好容易接受到嘅教訓咯。爸爸係威哥，另外有個媽媽，有冇姐姐啊？未揾到。K K 咯，K K 算唔算啊？姐姐同期啊。唔好意思啊 ，K K， 係同期啊，係冇錯啊，全勝啊呢隻。好啦，下一隻嗱真係全勝嚟噶。我估到你難記啲，我就留翻少彩意俾你呢隻。好啦，哇呢隻唔會唔知啊啩？3秒。大運舞台啊！呢隻係畢業馬，大運舞台。係啦。韓哥嘅呢一隻，係啊，贏第70場，係咁實記得啊！好啦，跟住呢隻，哎呀呢隻俾你睇到嘅添，喺邊啊？都睇到啦，係咪？係啊，炸魚薯條。炸魚薯條，李依達
達哥馬房，你同達哥都贏唔少馬㗎，我記得嗰陣爆過幾次嘅。佢都俾啲實力馬我跑嘅嗰陣時都。而家同阿達哥仲有冇傾下偈？我知道開咗間餐廳咁樣，有冇去食過下咁樣？去過一兩次。係咁啊幾好食嘅，咁達哥對我幾好嘅，係啊。好啊。跟住咧，嗱呢一隻咧，有人叫我問你嘅，係你估到嘅真係犀利。有人問，係啊，就係你同期嗰位阿 KK 蔣嘉琪小姐，佢哋咧就俾咗張相我，叫我考下你喎，咁啊，你慢慢諗下先啊，我哋可以較快打嘅，唔緊要，你慢慢諗。哇，有啲難度喎。因為呢張相咧經過加工嘅，係咧，佢應該唔係似香港嘅馬嚟嘅喎，係咪香港？佢之後嚟咗香港，估唔到呢隻，呢隻係估唔到呢隻，天津龍，唔係話咧，佢喺澳洲贏1000嗰陣，哇，好難認喎呢個，你加工得太犀利。我哋俾翻張原圖你睇下，轉頭唔係佢笠咗個眼罩贏1000，跟住咧我又要將佢咧又 flip，係。佢話如果你唔 flip 咧，就會俾佢知道，係，就一定知。依家認唔到，就係特登唔俾你知啊，係嘛？跟住泥地冇 P 㗎呢張，真係泥地嚟㗎。哇，認唔到喎。阿梁啊，梁哥啊，何梁啊，泥地其實都冇乜可能認到嘅，我覺得我有啲變態。係啦，得個馬身啫喎。怪獸都市啊，記唔記得呢隻馬？記得怪獸都市記得。人泥地1000都合作無間嘅，騎怪獸係嗰一紮都係騎咗好多。嗰陣同阿梁哥梁哥而家退咗休啦。同阿梁哥嗰種嘅關係，嗰種平時合作嘅模式，又有咩獨特嘅地方呢？或者有咩點滴好難忘嘅想分享？咁阿 Peter 哥就對我都好大力嘅支持我啦。咁就算有咩馬跑，佢都第一時間都諗起我先咁啊！嗰時好多謝佢啦。係。咁我畢業之後，佢又 keep 住都有馬俾我跑啊。咁佢又好似我今次係嗱，你有爸爸啦，你有媽媽，咁契爺有冇？有啲幾似契爺。契爺，OK，好。呢幾似契爺嘅，係 Peter 哥啲契爺嚟。東東真係好人緣就係咁解啊！阿梁哥而家點啊？有冇同佢即係聯絡下咁樣？我都間唔中都見到佢，都見到過佢嘅。咁佢又幾好啦。咁啊，可能佢依家周圍出嚟玩啊。咁係咯，幾寫意。寫意。好嗱，我哋得翻2、3張相嘅啫，好快嗱。跟住又俾你睇下呢隻，呢隻咧都幾特別嘅呢隻馬。你爆冷㗎！爆冷！贏金槍啊！哦，贏金槍啊！等諗下先，象耀啊！如果贏金槍都象耀，犀利！係贏金槍啊！係象耀。你而家望翻係咪匪夷所思？係啊，嗰陣時高東尼嘅初出新馬66倍，66倍啊！係。Tony 哥嗰陣，你仲騎過英勇大師，又係大我一氣，所以我話你贏好多大我一氣馬嘅嗰陣。咁我都係發揮隻馬本身就係要跑咁嘅方法去跑嘅啫，其實。last 2張嘅啫，好快。跟住呢張我唔知乜嘢嚟，整張簡單啲啦嚇，唔係呢一個。啊，近啲嘅 last 啦，我哋玩埋呢個。估唔到呢隻，你上季贏嘅短途沙田草地1002，唔知認唔出。阿凡達啊，非凡達啊！你嗱，我知道咧馬房人應該會記落號嘅，我就整走晒先嘅第一樣嘢啊，真係唔可以俾佢咁容易。我睇唔到啊又，得咗 P 走晒。係阿成哥凡達，你同成哥喺開頭咁啊，師傅俾咗好多馬你贏，中間咧就大家就各自又有各自嘅發展，去到依家其實佢作為師傅，你覺得佢教曉咗你
邊啲最緊要嘅嘢？其實阿頭係對我好好嘅，係咁啊，佢啊教我每一場你都要落心機去跑，係咁啊，就算跑唔好都好，你翻屋企睇帶，咁就去即係睇翻自己點解會喺個陣上面點樣犯錯啊，同埋佢成日都去話我，咁都係提醒我，都係想我進步咯。其實阿頭佢 keep 住都係有去提醒我，咁啊令到我唔好咁快有放棄嘅心咯，係啊。係咁啊，因為作為一個見習生咁有個好好嘅師傅，好稱職嘅師傅咧，對你日後成條路都好緊要。咁啊，你同阿頭而家又係合作翻個成績咧，又亦都係偶有佳作，唔錯。咁我相信都好穩定，好開心啊，係咪？好啊，嗱，我哋玩完呢個小遊戲啦，咁去到最後咧，有啲網民咧又託我，好多人託我做嘢今日，就係有啲問題想問你喎。嗱，咁有一條咧，我覺得幾得意嘅。嗱，你可以快問快答，或者唔答都得㗎嚇。好啊，咁啊，有一條先，好 relax。好啊，有人問你毛偉傑同你係咪有關係嘅？因為咧，佢話喺 Wiki 見到咧，你嘅介紹家族成員嗰度咧，毛偉傑係你嘅家族成員喎。咁你哋除咗同姓有冇關係嘅？因為多謝大家馬迷嘅揣測先啦。咁啊，真係咁啱啊！喺呢個同一個馬場，大家姓毛啫。哦，係啦，所以哇，咁要剔走佢喎，因為你知唔知而家 Wiki 呢個家族成員名單有毛偉傑？OK， 係而家澄清下各位，係除咗大家同姓啫，幾百年前同一個祖先之外咧，係冇親血緣關係嘅，係啦，同姓嘅。好啊，嗱，第二條啊。東啊，有人對你好有興趣咧，就係你嘅屋企人啊。咁啊，介唔介意透露下同你太太係點識嘅喎？咁我自己有養狗啦，咁我就太太就好中意狗，咁有一日就可能放狗咁時候就撞到太太，咁對我隻狗好有興趣，咁我又咁我膽粗粗咁啊去結識下佢啦，係啊。即係本身係朋友啊，定係有人介紹嘅？冇啊，都係一個偶遇嘅就係啊，一見鍾情喎。係狗嘅又見，你而家冇養狗嘅？有一隻啊？一隻遠一隻法國老虎狗。啊！有人問你喎，想唔想個仔做騎師喎？我自己個人認為就每一個小朋友佢有自己嘅發展啦，我又唔會話刻意去話佢想做任何一個職業，咁佢有佢自己理想嘅，咁佢想做啲咩，我哋做父母嘅盡量去支持佢咯。係，咁佢平時啊，你哋帶佢入馬房，佢係咪好中意啊？好好奇咁樣？其實佢都幾中意睇賽馬嘅，一睇賽馬就會嗌啦，都幾開心嘅都係啊。會唔會辛苦咗好多喎？啲人都好關心你喎，有個小朋友之後。有個小朋友係一個無形嘅動力嚟嘅，咁啊令到我好想去做好個榜樣，咁俾屋企人睇啊，同埋俾自己小朋友睇下，做好自己嗰份榜樣俾係咯。好啊，咁跟住有啲打氣嘅留言喎，我哋讀一讀啊！呢個留言啦，哇，無可替代，大顯神威，紫氣東來。勁喎！犀利喎！犀利喎！無人代替你地位，顯示你的實力出來，東方人力量。多謝大家無名支持啊！哇，好犀利喎！食到晒啲名，好多人撐你嘅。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。我早排出鋪咁啊，有咩要問東啊？問題咧，認真問就唔係太多，個個叫你放鬆跑，然後盡力就得啦。多謝，我會嘅。好啦，嗱，last 一條問題啦，咁就係有人問，除咗天象龍區啊，你印象最深刻係邊隻馬？我印象最深刻嘅馬就係獅子聰咯，真係獅子聰。獅子聰，佢真係俾我贏5場，連贏5場呢個紀錄，贏完一場有一場真係好大驚喜。好，咁啊喺訪問嘅最後，希望你嚟緊下半季啊，都攞多啲支持，贏多啲馬。好，真係，因為我哋做新聞咧，一出你呢鋪咧，嗰啲 like 啊留言咧係好驚人嘅嗰啲數字。多謝大家支持啊！真係嘅，咁所以真係加油，
希望季都見到你，同埋贏多啲嘛。多謝你。好，今日咧我哋無險東嘅專訪嚟到呢一度啦，咁記得 like 啦、comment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咁下次有機會再傾過。OK，好，thank you。Thank you。